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V's Family， 我係 Vivian。因為臨近清明節，我屋企人就會返大澳度拜山。而 Jack 太細個啦，所以就冇辦法一齊去拜山，所以我今次就帶 Jack 入去大澳行下，順便見下啲親戚。一到埗第一時間呢，就要去食我哋由細到大最中意食嘅茶記金培。通常大家嚟到大澳呢，就一定係食過咗橋嘅海味街嗰邊嘅一啲茶記啦。咁但係呢，我真係非常之推介我哋食嘅呢一間，因為呢，水上人係好中意食雜水炒麵嘅，而佢呢度係有啦，仲有佢有啲秘製嘅雞翼米粉呢，都係好好食嘅。咁不過我哋今日好早去啦，所以就食咗個早餐先。而 Jack 咧已經係攰到咧唔想食嘢，就係想瞓覺。而我就嗌咗佢嘅沙爹牛肉通粉，因為佢嘅沙爹牛肉咧係超濃味。食飽之後咧，我哋就返上大澳嘅屋企啦。而 Jack 咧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咧，佢係不停喺度望呢個係咩地方啊？到底？樹喺度搖，係咪？行咗一陣，玩咗一陣 ，Jack 又再次入睡啦。佢真係瞓得好冧，同埋佢一個樣呢，又同細個嘅時候已經唔同咗好多。早幾個月嘅 Jack 呢，仲係用緊學習杯飲水，但係依家嘅佢呢，已經係用緊水樽直接飲水。搞笑啊！好乜味啊？搞掂晒啲嘢之後，我哋就去咗華記餐室。咁佢最出名呢，就係蝦醬炒飯，但係大家都可以試下佢嘅雜水米。我哋基本上成台都係嗌呢樣嘢食，同埋佢有個自家製嘅雲吞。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隔離鋪嘅周太好記度買海味。雖然今次返嚟大澳唔係周圍去玩，但係可以見返一啲好耐冇見嘅親戚，同埋一啲睇住我成長嘅姨姨叔叔，已經好開心。而幾年冇入嚟大澳呢，感覺依家嘅大澳同想當年呢已經真係唔同咗好多。臨離開大澳之前，我哋都影咗張大合照。而我哋返到屋企呢，就蒸咗一啲喺大澳買嘅蝦乾同埋白飯魚仔撈飯食。你唔好睇碗飯好簡單，係非常之好味。媽咪，呢碗飯真係好正啊！新鮮嘅係咪啊？Hello. Hello. 睇唔到啊！媽咪，你睇唔到嘢？